然後咧將佢切滷水之後咧就係切片。哇，其實咧咁整法咧已經夠晒香味嘅。我浸咗十分鐘，用中火浸，煲滾咗啲滷水。我個煲水已經係2個星期嘅味㗎啦，滷過啲雞蛋啦、雞翼啦，所以都好鹹香。咁如果味道再唔夠咧，再放翻啲豉油啊咁，我睇切佢幾靚，佢就係咁食都好靚啦已經。咁咧，如果要再整翻一個鮮味落去咧，俾翻個醬油落去，哇！就咁就切咋，就啱先切成咁啦，哇！已經好香啦，正，真係好過神仙啊！我喺歐洲咧旅行啦，正如阿蔡瀾大食家話齋，歐洲人咧整海鮮真係除咗檸檬還係檸檬芝士，佢哋咧我哋去過一個店又係嗰度咧去度假，去波羅的海嗰邊度假。咁啊波蘭咧佢當時個魷魚咧好大條啊，佢一條魷魚鬚咧已經大過我真係3隻手指啊！我估計佢應該大過拳頭，一條魷魚鬚大概一個刀叉10到20公分，已經一份菜咁大啊！可想而知，我呢個係小型嘅魷魚鬚啦。咁咧，佢哋點整咧？就烚熟佢，冇糖冇鹽，乜都冇，烚熟佢，然後所謂俾少少嗰個豆整成嘅醬汁，又唔夠鹹，又冇香味，哇！直情我覺得真係淺搭天物咯，咁靚嘅，點解整成咁咯？你睇我用一個滷水滷一滷佢，哇！鹹甜香都全部嚟晒。就將開紅個鑊先，俾少少油。其實呢個已經夠晒味嘅，不過我就整翻香口啲，同埋個賣相靚啲。就俾啲我呢個係花生油，花生油香啲。Alexa， 呢個花生油。俾個花生油，就將啱先切好嘅放落去。哇！你睇下幾靚仔，幾靚仔，就係整翻熱佢得噶啦。啱先其實浸咗佢已經熱咗噶啦，就係少少，咁啊更加鮮味。俾翻個海鮮醬油啦，呢個海鮮醬油係啱啲嘅海鮮醬油。撞一撞佢先，整翻個味，調一調味同埋色，哇！更加加上佢，然後咧俾呢個辣醬，少少辣醬，呢個辣醬，好乾嘅，呢個辣醬，俾咗幾滴就得啦，整翻個調翻個味，你睇辣鹹。加埋滷水個香味，你係咪靚過神仙咧？呢個真係5星級都食唔到啊！因為呢個係獨門配方啊，係咪？整翻正佢，哇！真係靚過神仙係咪？哇！呢個真係正啊！呢個真係升級享受。Yes， 落翻先。呢個就係自家製嘅芝麻菜，簡直係神仙級啊！我哋花園自己種嘅芝麻菜，自己花園自己親手用嚟開始嘅芝麻菜啦，同埋生菜筍、生菜苗啊，咁炒，一道咁靚嘅美味嘅升級嘅滷水。海鮮、墨魚醬
大醬魚就出台啦，係咪好正？哇！整個靚菜先，整個樣樣先，好靚啊！哇，好香啊，又香又正又甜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〜